喺嚟緊呢個禮拜，我要每朝早5點起身。唔知大家係咪同我一樣，每次都話而家開始要做嘅嘢，永遠都會變咗聽日先算。近排我都成日熬夜啦，又遲起身，搞到冇動力同埋專注力去做 focus 喺一件事。希望透過呢個 challenge 可以改善自己嘅專注力同埋提升自己嘅生活質素。所以究竟5點起身係咪真係可以奪回我寶貴嘅時間呢？好眼瞓啊！唔記得咗講就係，如果我挑戰失敗，我就要接受一個大懲罰。想知道係咩就記得睇到最後啦。仲係個天係全黑㗎。而家係5點34分，跟住我啱啱出咗門口。同埋今日我嘅感覺就係、其實暫時係還好咯，可能係因為之前幾日都瞓夠咧，跟住通常第一日起身就冇咁，即係都仲係即係算精神咯。希望陣間晏晝嘅時候我都仲係咁嘅狀態。5點38分。我唔想太嘈到其他人啦，但係而家目測呢個 gym 係有2個人。啱啱做完 gym， 而家咧就返屋企，跟住換到衫，一齊去跑步。Good check。情況不太樂觀啊！而家我準備去跑步，跟住有少少微雨，希望陣間跑下唔會落大雨啦。如果唔係，就成身濕晒。哇！我唔記得咗我自己跑咗幾多 K 啦，而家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開始落雨啦，我而家要跑返屋企。作為一個好懶嘅人咧，冇諗過自己5點起身之後係會自己整早餐俾自己食，即係正常。平時早餐都係一盒奶，跟住加燕麥啊或者麥片咁樣，但係冇諗過自己係真係會親自下廚。應該熟啦。哇！係啲茄汁搞到好凍。而家係10點都未夠啦，我就已經食完嘢啦。咁係咯，就感覺好似真係多咗時間。咁我而家就 log in，跟住剪一陣片。好啦，啱啱就搞掂咗啲剪片嘅嘢啦。而家時間大概係2點半啦，跟住唔知有咩做啦，即係5點起身做晒所有嘢，而家冇嘢做就開始有啲不知所措。Day 1，今日感覺暫時不錯。其實而家咧，而家係5點03分，今日比琴日狀態差好多。早晨啊，大家，咁而家時間就係5點38分嘅時候，咁咧就個天都見到都差唔多光啦。咁而家咧就去緊做 gym，啱啱其實起身真係狀態好差咯，以為自己有病咗成，
係好彩起身真係梳洗咗之後係好啲。即係下圈係先第2日咯，而家。啱啱就做完 gym 啦，跟住而家一出到嚟係個雨勢係仲大過啱啱我嚟嘅時候咯。火腿扒芝士漢堡 ，of course 最中意食嘅早餐火腿扒芝士漢堡。有時我會揀豬油蛋漢堡，但係見到火腿扒芝士漢堡係另一個高，同埋佢夠平。跟住鏡頭後面就有杯熱朱力。而家時間係5:34，跟住我準備出門口去食飯同埋踢波。啱啱就踢完波啦，跟住落好大雨，跟住而家希望就早啲返屋企，跟住食少少嘢之後就瞓覺。早晨大家，今日而家係 Day 3，時間係5:13。第3日起身真係並唔容易啊，差啲瞓着。前嗰2日其實我都覺得係算頗輕鬆，但係一去到第3日咧，開始感覺到唔夠瞓啦，一起身咧都差啲想瞓翻着。好彩個太陽早出，同埋又睇咗陣手機，同埋開咗盞燈，咁就令我捱過咗最辛苦嗰個 moment。咁今日咧有個重要嘅嘢去做，就係去踢波。今日咧就有場夜晚嘅比賽啦。咁希望咧5點鐘起身係可以令我更加精神。呢個就係陣間比賽嗰場。而家時間係11:32，跟住啱啱踢完場比賽，好攰。好彩係贏咗。早晨啊，而家時間係5:07，同大家分享下呢個係全世界暫時我飲過最好飲嘅朱古力奶。今日我哋嚟 bench press PR。Bro， 先至6點幾，都唔知邊個老細包諗到要去 bench press PR。雖然話就話2個月冇試過，但係每次試親都起碼係食飽飯，充足精神。而家先6點幾，跟住又完全冇食過嘢，直接去 bench press PR 都唔知做緊乜。歡迎大家嚟到我嘅宿舍。好，咁本身我諗住今日係用個篋執晒呢個所有嘢，但係我以為我篋擺咗喺課，點知原來係擺咗屋企，所以就冇執到啦。夜晚嘅我就去咗打邊爐。我覺得有一個明顯嘅壞處，5點起身就係當我夜晚有嘢做嘅時候，我就一定早瞓唔到。而家時間係5:28。我啱啱起身咗，而家都差唔多2個鐘。我啱啱食完早餐之後就一直睇緊手機，好似就完全冇動力做任何嘢。之後就去咗返工，同埋同啲 friend 食飯啦，咁先令成日冇咁悶。你可能問啦，我最尾嗰2日挑戰呢？Well， 喺我第3日嘅時候，我已經
3點起身睇歐聯，所以之後輸咗嘅就直接瞓翻啦。所以最尾嗰日我知道我已經 fail 咗呢個 challenge 之後咧，我就直接瞓到自然醒。結論就係呢個 challenge 咧係的確多咗寶貴嘅時間啦，但係咧唔係個個人都適合維持呢個長久習慣，因為好似我咁夜晚多嘢做嘅話咧，根本就冇可能堅持早瞓。所以咧，希望大家早睡早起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記得 subscribe，拜拜。同埋我亦都會接受呢個大懲罰，咁大家可以喺下邊 YouTube comment 究竟應該懲罰。